各位網上嘅朋友，你哋好，又係 Jack 哥呢，同大家分享市民嘅心聲。今日集呢，我就會講及到呢一啲嘅藝人佢嘅心聲，包括有鄧萃雯啦、陳豪啦，同埋一啲呢有關係識得商天娥嘅一啲嘅演藝界嘅人士，佢哋嘅心聲嘅。因為早前呢，就即係傳到好犀利啦，因為楊思琦呢，喺伍詠薇嘅某一個節目入邊呢，就講及到，喂，當年當月某年某月有一個即係疑似係一個咁嘅資深嘅藝人啦，就係欺凌佢，仲要係唔止一個喎。咁當然啦，楊思琦就冇點名係話邊一個嘅，伍詠薇亦都冇講過話係邊一個，但係就喺入邊嘅言談入邊係暗示咗好疑似某啲人喎。咁而家好多人都估緊究竟係邊個呢？近日啦，翻丁一族嗰個欺凌風波呢，就鬧得沸沸騰騰喎。雖然喺個事件入邊呢，嗰個苦主楊思琦喺早前出席活動嗰陣時係未有供出呢，究竟被邊一個欺凌喎？但係陳曼娜呢，就對傳媒頂正係商天娥同埋另外一個呢已經退出幕前嘅年輕男藝人係針對楊思琦喎。佢就強調啦，只係有一男一女，跟楊思琦呢係過唔去嘅啫，並且澄清夏雨係冇份嘅。真係犀利喎，但係又係一樣啦，同楊思琦一樣啦。陳曼娜係冇講到呢係邊一個，即係又係大家得個估字喎嚇。係嗰個，佢就可能就都唔知係咪人哋話緊佢喎。咁究竟係咪欺凌啫，定係蝦人呢？喂，爭兩回事嘅喎，係嘛？有咩分別呢？蝦人咪蝦人炒蛋啦嚇，未必真係欺凌嘅喎。咁有冇欺凌呢？喂，究竟？咁由於啦，曼珠沙華一向呢就最講道理嘅。咁曼珠沙華你哋都知邊個啦，係嘛？所以網民呢都傾向呢相信佢嘅講法嘅，認為即係而家好多嘅新聞嘅報導就加埋，咁好多人就開始認為啦，商天娥確實好高機率係咪請咗人食蝦仁炒蛋呢？當然呢一個即係負責即係講呢件事嘅話欺凌事件嘅楊思琦伍詠薇佢哋又冇講過話係邊一個，係咪先？有一個有趣嘅問題呢，就係話，若果你係楊思琦，你究竟會唔會講出邊一個呢？喺當年當月某年某日疑似就請咗佢食蝦仁，即是欺凌佢啦，嗰個人出嚟呢，會唔會呢？因為我聽到有好多嘅市民心聲就話啦，喂大佬，而家有啲無辜嘅，可能當時根本就冇所講嘅欺凌霸凌嘅嘢嘅。而家有啲人就話佢啦，係啊，早前有啲人就估係夏雨啦。咁即係對於夏雨嚟講，話咪就好唔公平啊？係咪先？因為佢可能根本就完全都唔關事嘅。喂大佬，點解又諗埋佢呢？咁如果你哋係楊思琦，你又會唔會講出嚟？究竟真正邊一個係蝦仁炒蛋啊？邊一個係真正咧係霸凌啊？究竟又有冇霸凌呢回事啊？你哋話呢？咁我就翻查有多過一份嘅媒體啦，就報道，喂，陳曼娜呢，就真係確實向媒體確實欺凌事件係喺拍攝翻丁一族有發生過。咦，咁即是唔係話普通嘅蝦仁喎，係有欺凌喎。咁你哋話究竟真係有定冇咯？而網上呢就再瘋傳啦，由吳君如、錢嘉樂呢喺2009年主持嘅一個節目叫做《星星同學會》，即係嗰啲片段入邊呢。當日就宣傳緊一套嘅即係電視劇啦，叫乜乜梟雄咁嘅嚇。有黎耀祥啦、鄧萃雯啦、謝雪心啦、商天娥啦同埋韋英雄呢就做嘉賓嘅。喺個片段入邊呢，鄧萃雯即係有講嘢啦，當然嚇。似乎明示商天娥呢，佢會喺個片場入邊蝦人喎，蝦人炒蛋喎，係嘛？咁係咪真係霸凌呢？定係淨係蝦人咁簡單啊？咁當時呢，正喺度討論商天娥究竟係咪好中意呢教人做戲呢？咁錢嘉樂就問阿商天娥啦，就咁樣問喎，咁樣答喎嚇。報紙話每個人在座冚多個你都教過喎，即係係咪啫咁嚇？娥姐就話啦，冇教就唔好講教。咁吳君如啦之後就
即係問其他嘅嘉賓，叫佢哋逐個答啦咁嚇。咁鄧萃雯就話啦，喂，就講啲嘢，喂，好似都即係有啲嘢喎，但係唔係啦嚇，佢就咁講啦。俾佢蝦嗰啲答先啦，但都冇蝦我。傳聞裏入邊話，哎呀，我唔係善男信女嚟噶嘛，所以佢又冇蝦我嘅。嗱，所以有時藝人講嘅嘢呢，或者佢哋喺言談入邊咧，係咪真係有表達呢個意思呢？又未必噶，因為我哋要公道啲，即係分析同埋要理解下個事情。因為而家呢，呢一個楊舒琪有冇點名講係邊個嘅嚇，同埋究竟係有冇欺凌定係淨係蝦人呢？就顧住蝦人啦，蝦人炒蛋呢，咁啊真係唔知。因為而家個個都估就係咪商天娥咁啊？大家要知啦。商天娥個人即係我睇佢都係直言嘅，即係有啲人都話佢直言嘅，即係咩都會講。同埋佢會唔會係想教人呢？想教一啲嘅前輩或者教一啲人做戲呢？咁可能佢教入邊有時啲語氣聲氣就唔即係俾人覺得好似哇，你係咪蝦緊我啊？咁喂，講真，有時有啲人講嘢係陰聲細氣嘅。有啲人呢講嘢呢就比較係，喂，你快啲做嗰樣嘢啦！但係佢未必係咁嘅意思，係鬧緊人嘅，係嘛？即係有時人哋講嘅嘢係咪你就即係諗多咗呢？或者太過叫做咩呢？敏感咗呢？因為我哋要公道啲先得，啱啱聽嚇。咁正如鄧萃雯佢頭先嘅回答就話啦，即係俾佢蝦嗰個答先啦，佢都冇蝦我。傳聞裏入邊話。我呢唔係咁善男信女㗎，所以佢冇蝦我嗱。咁鄧萃雯佢就話佢自己呢，傳聞中佢就唔係話咁善男信女。咁鄧萃雯係咪真係唔係咁善男信女，即係惡啦，係咪先？所以商天娥冇蝦佢呢。咁其實講真，佢呢個説話入邊，我睇到就係好似係搞笑嘅啫喎。再加上有冇啲人咁商天娥在場嘅情況之下，你公然話商天娥係蝦人欺凌，應該就唔係啦嚇。因為鄧萃雯都係一個都幾搞笑斯斯文文嘅人嚟噶嘛，係咪先嚇？咁即是話你睇下，從鄧萃雯嘅説話入邊有另外一個意思嘅喎，係嘛？啱啱聽下。咁即是話，究竟商天娥係唔係蝦人啫？嚇？咁當時嘅訪問入邊亦都有惠英紅喎。咁惠英紅點答咧？咁嗰陣時啦，商天娥就全程就揞住咗個嘴，結結聲咁笑，係咪先？咁吳君如呢就再問謝雪心喎。咁心姐點答啊？咁樣問嘅嚇。心姐，娥姐有冇呢教你即係教戲啊？即係問我咁即係教你同埋教你做戲啦。咁心姐就答啦，有，因為佢好好戲㗎。嗱，咁你睇下佢哋嘅對答入邊，究竟又算唔算係？有人蝦人，有人教呢，因為佢哋個個都蝦聲咁笑，再加上都話咯，商天娥在場嘅，咁如果商天娥真係欺凌嘅，有教人做戲嘅，喂，咁佢哋都講晒啦，咁當然喺佢哋呢個節目入邊，佢哋嘅對答又會唔會係完全係真實嘅心底話呢？係咪完全就證實咗商天娥係冇真係教人或者蝦人呢？咁就唔知啦，就要大家真係即係用雪亮嘅眼睛睇多啲，聽多啲。係咪先嚇？咁娥姐就話：哇，咁樣咁講咗一聲，就表示要除咗個咪就要走啦。咁吳君如呢就再推波助瀾呢，就話：娥姐冇問題㗎，前輩教後輩做戲。咁商天娥就再講啦：哇，哈哈哈哈，咁大件事啊！咁最後呢，就輪到惠英紅啊。咁吳君如就又再問啦。惠英紅就話：喂，究竟有冇被商天娥呢教過做戲啫？咁呢個小紅姐即係惠英紅就未有即時回應咁只係尷尬咁笑咗幾聲咁商天娥就問小紅姐：喂，你有冇呢？即係眯埋喺後邊喊咁講。咁惠英紅就回應啦：喂，喊呢個我就真係唔會，不過呢，講真啦，就係佢有教我嘅咁講。咦？佢哋講嘅匿埋後邊喊係咩事呢？咁又係咪因為佢哋成班人知道當年或者某年某月發生過咩事呢？會唔會呢？嗱，咁呢就翻查翻呢一啲嘅即係有關當年呢叫做翻丁一族呢一啲嘅資訊先。咁當時翻丁一族呢套嘅電視劇入邊呢嗰個拍攝製作嘅年份呢，就大概就喺2009年9月至到11月嘅。
咁播出嘅日期呢，就大概喺2010年嘅9月至到10月中咁上下嘅。咁當然啦，逢星期1至5呢都有得睇嘅嚇，因為哇即係好睇嘅劇集啊嘛。咁當時即係監製係邊個呢？關永忠喎。咁拍攝嘅場地唔使講啦，都喺香港啦。咁主演嘅嗰啲演員大概有邊個呢？有夏雨啦、許紹雄啦、雄哥啦。咁當然雄哥已經去咗一笪好開心冇病冇痛嘅地方啦，係咪先嚇？咁亦都有商天娥啦、伍詠薇啦、陳建鋒啦，同埋呢個敖嘉年啦、楊思琦啦，當然啦，仲有唐詩詠嘅。咁即是佢哋嘅即係有份做嘅，或者當時有份做打燈化妝嗰啲咁嘅工作人員，應該佢哋都會知道有關呢一件嘅蝦人或者欺凌嘅事件嘅喎，係嘛？哇！當時嗰個訪問入邊呢，岳華都有被商天娥教過喎，疑似喂係唔係啊？咁錢嘉樂啦就咁講喎，頂心啊，此生不再見面。咁當然啦，喺個訪問入邊呢，即係問完即係大部分嘅明星啦。咁錢嘉樂呢就再補飛，就話呢一啲嘅花邊新聞比劇集仲有追看性。係啊，而家呢啲嘅花邊新聞呢，我發覺即係一啲嘅精靈嘅網上嘅市民呢，就更加中意追啦嚇，因為比一啲嘅嗰啲咁嘅劇集就更加精彩啦嘛，係咪先嚇？咁後來啦，幾位又講及到岳華喎，係嘛？呢位嘅前輩岳華啦。咁佢係冇參與過呢套電視劇錄影嘅。咁吳君如就問喎：喂，點解佢唔嚟嘅？咁講喎，同你哋唔啱㗎？咁問號喎嚇，話咩意思呢？係嘛？即係咩意思呢？嚇，吳君如即係咁樣問法。咁錢嘉樂就話啦：因為娥姐呢教岳華哥做戲啊，頂心啊，此生不再見面啊。嗱，我睇報紙嘅咋咁講。哇！你睇下佢哋呢啲真係一個二個都係高手喎。咁佢哋入邊究竟又有咩意思呢？你哋話啦嚇。不過娥姐啦嗰陣時就已經笑咗出嚟啦，哈哈哈哈咁樣。哇！咁即使係咪笑話啫？係嘛？咁鬼好笑嚇。只係用咗一句有咩咁喎？咁去嚟就否認啦，即係疑似咁嚇。咁短短嗰幾十秒啦，資訊量就極大啦。更令到人即係想唔到嘅就係話，思明離世。居然咧能夠引發咁大嘅蝴蝶效應喎，連陳年舊事都再被人哋提翻出嚟喎，真係翻炒喎，係咪先啊？咁仲有一位資深嘅藝人咧，陳豪，佢就點樣即係去評價娥姐呢？即係商天娥啦。咁陳豪佢就話啦，娥姐嘅性格比較直嘅。陳豪個人即係講真，佢就真係比較直言啊，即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咁佢起碼有個表態，就唔會話你訪問佢呢，佢就話哎呀唔知啊，又話當時有發生過咩咁咁起碼你有一個即係講出嚟一啲嘅説話，你嘅心底説話，即係未必一定係正確，但係起碼嗰啲聽眾觀眾或者一啲嘅網民呢，從呢個陳豪嘅口中呢，就會知道大概某某人佢個人品佢個性格係點呢？咁啲市民咪可以自己用自己雪亮嘅眼睛，究竟睇下傳聞所講嘅商天娥係疑似有蝦人或者欺凌嘅事件，究竟係真定係唔係真呢？定係一個誤會呢？定係可能根本係商天娥呢？娥姐呢？佢講嘢係直接啲，但係就有某某人聽咗，佢就覺得係蝦或者欺凌，或者根本就真係有欺凌呢？係咪先？即係陳豪呢，佢就亦都有講及到嘅佢就認為啦，喺拍攝嘅現場，因為有時工作壓力大啦，咁有時就可能會產生一啲嘅摩擦，係通常都會有機會見到㗎。但係呢個同惡意欺凌有本質上嘅區別嘅喎。咁陳豪佢就講啦，如果話欺凌，我就真係比較少見啦。但係如果你話導演去鬧嗰啲演員、鬧工作人員，咁呢啲場景就成日都會見到啦。咁有時拍戲嘅期間好趕啦，或者中間喺入邊嘅化妝室嗰度，或者道具嗰度出咗一啲嘅問題，又或者有時咔就又可能等咗好耐呢。咁大家有時喺拍戲嘅過程都會有機會犯錯嘅喎，會有機會發下脾氣㗎。咁呢啲就在所難免㗎，好正常啫，係啊。係啊，即係嗱就要搞清楚啦。究竟當時被涉及到話欺凌嗰個人係咪第一？係咪佢心情唔好呢？
係咪佢即係話嗰排可能又工作啦、家庭嘅事情啦，或者自己某啲嘅私人嘅嘢呢，心情唔好，咁可能佢講嘢大聲咗，或者可能佢嘅為人都不嬲係中意教下人啊，即係點下你啊，咁可能佢個人不嬲係出於好意嘅嚇，所以就要問多啲睇多啲嚇，睇下現場嘅嘢，同埋阿陳豪都講得啱啊。有時因為工作有啲嘢出錯啊，或者有啲嘢呢，就可能某人就有啲個摩擦，咁可能大聲咗。嗱，咁講呢就有某一個程度上有道理嘅，但係就真係講真咁如果你話有某啲嘢佢又比較脾氣大猛陣嘅，你話過度不斷咁發脾氣去鬧咁呢個我又覺得未必係正常喎，因為譬如有啲人係趕時間做錯嘢，或者佢性格呢比較暴嘅直言嘅爆粗嘅中意咁就亦都唔表示咧每個人當你有衝突嗰陣時，或者喺啲摩擦上邊，你可以立亂去鬧人，或者用啲語氣好差因為即係唔好講話欺唔欺凌蝦唔蝦人啦。咁人與人相處之間就係話，始終大家都有一個叫做尊重嘅，係咪先啊？即係我覺得就千祈唔好諗住，我係導演啊，我係咩啊咁呢啲可能係個行規慣咗啦。個有時做嘢都係咁啦，咁並唔表示可以一定你可以做得㗎，係咪先？因為我又講翻啦，譬如有某啲嘅報道某啲嘅新聞啦，就話有某啲嘅工作嘅地方，有時嗰啲上司呢，就哇鬧到你成隻狗咁嘅喎，加上有啲嘅即係某一啲嘅上司呢，就加上呢，就有時會係即係鹹豬手啊，或者係做一啲嘅唔應該做嘅行為，或者眼神望住一啲嘅女同事或者女下屬嘅，喂，咁係咪呢一個可以話老馮去做呢？係咪一定上司就會咁做？寫字樓嘅呢啲咁嘅騷擾嘢有㗎，唔係嘅，有時係涉及到違法㗎嘛。同埋加上你話違唔違法都係要查啦。但係喺某個程度上，喂，人同人嘅尊重都應該要有㗎，係咪先？咁當然陳豪呢，佢亦都有佢嘅道理嘅，係咪先？咁喺接受傳媒訪問嗰陣時，陳豪啦，佢亦都用即係兩個字都去形容呢商天娥嘅，佢就話係嚴師。即係可能係佢嘅性格啦，因為有時有啲人係比較直言噶嘛，同埋好似一啲譬如大家姐咁即係佢係即係冇嘅。如果同一班人去食飯，始終有一兩個佢係會係話得事嘅。佢嘅性格就中意好啦，我哋而家做呢樣嘢做嗰樣嘢，即係佢會叫做建議或者教下大家嘅。咁喺一班人入邊，始終亦都會有啲人呢，係鵪鶉嘅喎，或者始終會有啲人呢。係喂，大家食咩啊？或者去邊度玩啊？一陣間唔知啊，是但啦。咁會有呢啲人㗎。咁你大家即係試想下，如果10個人入邊個個都係鵪鶉，喺10個人入邊個個都話：哎呀，唔知啦，是但啦，求其啦。咁問佢喂，嗌咩食啫？求其啦，是但啦，唔知啦。咁啊慘啦。咁嗰10個人咪坐喺度，永遠都食西北風，個個都話唔知。咁個侍應生嚟話問你哋食咩啊？唔知啊，你哋話呢？咁你始終喺入邊有一個係會話得事，有啲主意多啲㗎，係嘛？所以呢個就要界定啦。究竟商天娥係呢一種人呢？定係好似傳聞而家話佢蝦人呢？定係欺凌呢？因為要公道啲啊嘛。因為楊思琦又真係事實上同伍詠薇嗰個節目入邊冇講到明係邊個啊？咁其實講真啦，喂，其實你話呢場嘅風波要停一停息佢，指咗佢，咁就真係需要呢。楊思琦出嚟講清講楚，或者俾多少少嘅 tips，大家究竟嗰個人有某啲咩更多嘅特徵啊？咁即係起碼大家唔需要而家估。咁陳豪啦，就同商天娥曾經合作過好多套呢，嗰啲好開名嘅劇集㗎咯，所以佢哋即係都算係幾熟下嘅。咁對於近日有關嘅娥姐喺性格火爆啦，甚至欺凌人嗰啲咁嘅傳聞入邊呢，咁陳豪就好直言，佢亦都即係唔需要兜彎抹角嘅，佢好合作咁樣講咗一啲佢嘅睇法。佢就話從未見過呢，對方係有呢一樣，即係例如蝦人啊、欺凌啊呢啲傳聞入邊講嘅行為嘅。咁即是商天娥喺陳豪嘅心中，佢唔係呢種人啦，係咪先？咁得意喎，喂，但係個問題，你又有冇喺嗰套個電視劇拍攝嘅過程入邊，係其中喺入邊有份呢？係咪先？即係嗰個叫做翻丁一族喺2009年嗰段期間嗰個翻丁一族
因為嗱，正如阿陳浩佢話啦，因為有時有啲人譬如急啊，或者可能佢心情唔好摩擦就一定有嘅。咁又會唔會有某人當時喺拍嗰套嘅當時嘅電視劇入邊翻叮一做，佢係因為可能有啲摩擦或者心情唔好，或者一啲嘅嘢出錯，就令到佢猛整咗，就教人可能教得就比較好似蝦人或者欺凌咁咧，都有呢個可能性嘅，係咪先？因為始終都要問下當時喺拍戲入邊嗰班人但係又得意喎，因為根據伍詠薇同埋楊思琦嗰個訪問入邊，佢話係唔止一個人喎，係成班人咯。咦，咁如果成班人個個有份咁究竟又係咪集體蝦凌呢？集體嘅蝦人呢？集體嘅欺凌呢？咁究竟係欺凌定係唔欺凌呢？咁就真係要睇下當事人啦。又要問清楚啦，係咪先嚇？咁阿陳浩就認為咧，外界傳言同埋佢認識嘅娥姐係有所出入嘅。陳浩佢嘅心聲就話啦：我同娥姐合作過嘅，佢嘅性格其實係比較直㗎，但係我自己真係冇見過呢種欺凌嘅事嘅，反而我覺得佢似係一個嚴師就多啲啦。佢對好多嘅事都有要求嘅，所以工作嗰陣時就會比較認真同埋嚴肅嘅，但係絕對唔係傳聞中講嘅咁樣嘅喎。嗱，咁因為陳浩講嘅嘢呢，其實講真，佢個人呢係比較爽直嘅，同埋佢亦都唔中意出嚟抹黑作古仔或者奉承人嘅人所以我覺得喺某個程度上呢，陳浩講嘅嘢都值得大家去參考嘅。咁陳浩呢亦都佢認為啦，新人應該做好自己嘅本分。係我覺得唔係新人咁簡單嘅，就算舊人新人前輩後輩或者所有喺呢個社會入邊擔任一啲嘅工作、擔任一啲嘅職位嘅人，每個人都應該做好自己嘅本分嘅，即係唔係單止呢係娛樂圈嘅。咁每個人做好自己嘅本分，例如尊重他人即係大家工作之間就唔好諗住教人可能教得太多啦，或者就又唔好有時又太過敏感人哋可能真係諗住喂教下你，而佢嘅性格不嬲就係咁嘅，或者可能人情世故工作上呢有時難免有時有啲咁摩擦嘅，咁係咪即係叫做你又就下我又就下呢？咁但係又奇怪喎，以楊思琦講佢話，喂，當時佢受嘅嗰種嘅欺凌，即係俾人哋蝦，佢喊到要爆喊咁走咗入去化妝間，咁即是個情形嗰個場景係唔簡單喎，即係到即係隔咗咁多年啦。當伍詠薇講到有關當時拍攝嗰個翻叮一族嗰陣時，喂，楊思琦又喊咗出嚟嘅喎。咁當然有啲人可能就質疑緊話真喊定假喊咁我理即係唔好理話真喊定假喊啦，係咪先？咁我哋都要相信真係有喊呢回事咁佢拍攝嗰陣時點解要喊呢？咁即是話第一有可能嗰個創傷呢，嗰個欺凌對佢嚟講佢就認為係欺凌，咁係咪欺凌呢？咁而家真係唔知究竟係咪入邊有某某人欺凌佢呢？咁佢又冇講明個名咁即是話楊思琦當時嘅創傷令到佢係好難忘喎，係嘛？所以佢隔咗咁多年佢仲要喊喎，係嘛？咁究竟佢喊嘅原因係咩？咁當然就真係要問下佢啦，係咪先？咁陳浩呢，就當然咧，佢繼續會有佢嘅發聲啦。咁其實講真喺呢一方面，我都幾欣賞嘅陳浩嘅，因為人哋訪問你咁第一你叫做尊重啲記者啦。咁以你所知嘅，你咪直率以你所知又唔需要抹黑咁講翻自己嘅睇法。對於呢個人，對於商天娥即係娥姐，佢究竟你喺你嘅心目中，從你喺拍攝或者同佢交往入邊，你覺得佢呢個人你係點呢？咁起碼第一，你對嗰啲記者有交代咯，同埋啲聽眾都覺得，咦喺陳浩身上係聽到好多唔同嘅資訊、唔同嘅睇法喎，係咪先？咁我覺得我幾讚賞佢㗎，入邊就唔需要加鹽加醋等等等等當然就要俾個大讚陳浩你㗎嚇。咁講及到啦，喺演藝圈究竟係咪曾經遭遇過欺凌或者不公平呢嘅對待嗰陣時，陳浩就坦言話啦，新人嘅期間呢，曾經遭受到冷言冷語，或者一啲唔好嘅態度，其實係呢個行業嘅風氣咁講，亦都係每個新人必經之路嘅。咁我覺得喺每一行都有佢嘅規則嘅。但係如果你話喺即係呢一行，譬如娛樂圈或者拍戲即係等等呢個演藝界嘅事業入邊，有涉及到呢種嘅風氣，睇下風氣係乜嘢啦。你話蝦人或者真係有霸凌嘅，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就唔可以助長喎，應該要講出嚟。
就唔係話新人啊，或者我哋每個人要體諒嘅。哇，咁咪變咗呢種嘅風氣咪不斷會係唔會停咯。咁變咗有啲嘅新人，咁其實點解要如果真係有蝦人或者欺凌嘅事件，點解要承受呢種嘅風氣呢？咁係咪要改一改佢呢？社會有問題或者呢一個咁嘅即係圈子入邊有呢一個問題，咁係咪要做得佢更加好呢？若果唔係個個都好似鵪鶉咁，呢個風氣啫，咁又唔得㗎喎。咁你話呢個風氣只不過係大家工作之間有啲嘅摩擦，有時有啲嘅誤會，你話我幾句，我話你幾句，其實就冇心呢，就諗住蝦你嘅。咁呢個就可以接受。冇心諗住蝦你，亦都唔係有欺凌嘅惡意嘅一個行為入邊嘅。咁呢個就可以接受，係咪先？睇下邊種風氣嘅啫喎嚇。咁當問及到啦，如果遇到態度冷淡嘅前輩，係會點樣去如何應對嗰陣時？咁陳豪啦就展現咗一個即係不嬲嗰種嘅幽默嘅作風嘅。佢就話：好似一啲冷眼對待、態度差，每個人做新人都一定呢要經歷過嘅。以前做新人呢，你要努力啲，肯不斷咁付出，換嚟嘅咪就係機會咯。如果遇到一啲嘅高高在上又唔理你嘅人，喂，咁啊真係冇辦法噶喎。人哋唔理你，咁你咪唔好理人咯，係嘛？哈哈哈！咁啊，陳豪佢真係幾搞笑嘅個人啊，真係好有趣，同埋呢 EQ 佢亦都好高啊，俾個大讚你啊，陳豪啊。咁佢繼續講啦，我哋做新人呢，最緊要就係識做，見到前輩就要打招呼，有時亦都要知道自己嘅位置嘅，千祈就唔好越位。總之啦，睇前輩嘅眼色，盡量就唔好呢講咁多嘢，做好自己嘅本分嘅。呢個某個程度上我又贊成阿陳豪嘅講法嘅喎，係嘛？因為你始終可能係一個新人，或者你啱啱入到呢套戲入邊，你又唔熟悉咁多嘢，就有時就叫做扮下懵懵地，扮下咩都唔知，即係少啲出聲，可能就好啲啦，係咪先？就哪怕你可能係攞嗰啲即係某啲嘅職位嘅人士啦，入到去你可能我攞個咩獎咁講啫，又唔得因為始終喺入邊可能有啲嘅即係前輩前輩級嘅，咁真係咯，同人哋打個招呼，咁可能有啲嘅前輩咁無可否認，我相信呢某個程度上佢都係未必理你，未必睬你，可能有價值。其實每一行都有噶啦。若果你話啲金融做嘢或者一啲嘅保險界或者做一啲嘅地產或者就算學校每個行業都有噶嚇。因為有啲做得耐嘅人哋咪即係俗稱叫做老 pat pat 咯，係咪先？咁嗰啲老 pat pat 就諗住自己做得耐啦。咁佢個性可能又覺得擺咗自己好高啦。咁你啲前輩僆仔僆妹入行或者啱啱嚟嘅，咁佢未必會睬你嘅喎。咁冇噶，咪主動向佢哋打個招呼咯。正如陳豪咁講，主動向佢哋打招呼。咁如果你打咗招呼，人哋都唔理你，咁你咪當透明咯，係咪先？咁你都冇辦法㗎。咁如果人哋打咗招，你同佢打咗招呼，佢又唔睬你，咁算啦，唔好鬼理佢啦。咁啱嘅，做好自己嘅本分，自己行得正企得正，咪 OK 咯，係咪先？咁如果你話真係有啲好過分嘅欺凌蝦人蝦到真係離晒譜嘅，咁我就覺得就要發聲啦，係咪先？啱啱啊？因為唔可以助長呢啲咁嘅蝦人或者係霸凌嘅事件嘅，你哋話啱唔啱啦？我睇到網上呢一啲嘅社交媒體呢，就有啲嘅有趣嘅一啲嘅建議喎。佢哋就話啦：喂，不如推薦呢，即係TVB 呢拍一套嘅新劇。咁到新劇入邊呢，就會有涉及到啲乜嘢嘅前輩級嘅人呢？第一，商天娥；第二，蘇絲黃；第三，甄妮同埋肥媽，即係等等呢啲嘅角色因為佢哋四個咧都勁嘅喎，都係一啲比較直率直言都係有即係自己嘅睇法好有思想嘅人咁即是話喺入邊可能就會你教我咩？咁佢就會有自己嘅意見呢個咁嘅建議又真係幾有趣喎。又睇下入邊到時會唔會有蝦仁炒蛋嗰啲嘅出現啦？你請我食蝦仁，我請你食一隻嘅大蝦，即係會唔會呢？你哋話呢？咁喺呢一集呢，106集入邊，我哋就聽過有幾位即係藝人啦包括有陳豪同埋惠英紅即係等等佢哋嘅心聲啦。而家又睇下啲市民嘅心聲啦咁有啲人就話啦：喂，嗰位嘅吳生
仲叫阿思琪妹呢見好就收，喂，語帶恐嚇嘅喎，係咪先？你搞咩鬼啫啊？咁嗱，我哋又要明白，因為我都睇咗阿吳家樂啦，佢講阿吳生就吳家樂喺佢個節目入邊呢，佢亦都有講過有關呢，同埋回應翻呢有關楊思琦被欺凌啊嗰啲咁嘅事情嘅。咁吳家樂係講咗，佢話可以呢，即係叫埋一班人即係上去上邊，即係做呢個節目，即係等等等。佢亦都話叫到某人啦，即係見好就收啦，即係咁啊。佢都有送祝福㗎，即係話大家即係做呢行最緊要呢，就係有啲事呢，就唔好，即係越搞越大。大家都係想攞一個和平，同埋大家呢，即係做一啲嘅生機生意嘅良機啊，等等等等嚇。咁呢個就係網上人士佢嘅心聲，佢咁睇。咁你有冇話涉及到即係恐嚇呢？咁你哋話呢？嚇？咁亦都有人話啦，都覺得阿家樂有包庇自己有掣喎，將嗰個康交叉同碧咸作比喻，喂，真係九唔搭八嘅喎。喂，但係夠膽講出真係先夠勁喎，咁講嚇。咁有啲人就話啦，喂，五姑娘都唔係傻嘅啫，即係伍明薇嚇，就算為咗節目嘅效果，諗住博 view 嚇，博流量，喂，咁樣如果喂係真係事實，喂，咁又點會亂作㗎？嗱，咁呢一點又真係有道理嘅。咁因為可能有啲人就會話，喂，會唔會伍明薇五姑娘同埋呢一個即係叫做楊思琦係喂博有啲嘅節目嘅效果啊？喂，但係呢一個咁嘅即係涉及到指控某人，雖然冇點名，但係哇呢個指控都唔細嘅喎。因為如果到時係冇嘅，就成班人可能就會一齊就會出嚟澄清，跟住之後伍明薇咪到時喂捐落個即係米缸個窿，咪都捐唔到，係咪先？咁你話佢會唔會真係出嚟亂作呢？咁當然有幾個可能性。第一就有可能，第二就係佢有冇可能會冒住自己嘅名聲，或者有機會成個行業都話哇你而家老作喺度屈啦，佢又會唔會咁傻呢？你哋話？因為伍明薇又需唔需要靠呢一樣嘢去做行佢個節目嘅效果呢？你頂籠都係一兩集嘅啫，但係如果你真係亂作去作嘢嘅，喂，涉及到嘢好大鑊嘅喎，係嘛？有機會成個娛樂圈都話，哇，你個老作大王啊，乜嘢都喺度推咗喺人哋嘅身上，喂，咁你估佢會唔會咁傻先？我估呢一方面，伍明薇又唔會係即係咁傻係嘛？你哋話呢？嚇？嗱，咁我亦都睇到咧喺呢個即係網上世界入邊呢，有啲人嘅聲音就咁講。哇！你哋好正義喎，好有正義感，亦都好勇敢，起碼出嚟會講出呢件事。而家呢個社會上邊呢，已經好少啊，好似你哋咁肯即係被人哋欺凌咗啦，或者蝦咗啦嚇，都夠膽死講翻出嚟啊！即係勇敢地講翻出嚟嚇。佢就冇講夠膽死，即係我口語化咗啫嚇。咁有啲人就話啦，五姑娘同埋嗰啲勇敢嘅證人。就講明咗啦，欺凌事件係有存在喎，佢哋係品格高尚啊，亦都勇敢。反觀啊，嗰啲幫助欺凌者去洗白仲要而家呢就話嗰啲受害人係唔啱嘅，喂，離晒譜嘅喎。呢個市民同埋社會一定要反欺凌，唔能夠讓到欺凌存在㗎。係啊，早前我條片都講咗啦。世界而家都好多欺凌事件嘅，就算國與國之間都係㗎。有啲國家佢就諗住自己係世界警察咯，估唔到就戴住個假面具，話自己係世界警察，就周圍去綁架人哋嗰啲政府啊，大佬。例如委內瑞拉嘅政府咪俾佢綁架咗咯，跟住又去出軍打人啊。好多年前就伊拉克、阿富汗啦，係咪先屈人啊？又話洗衣粉就係咩殺傷力武器，跟住而家就去揼伊朗啦，係咪先？咁呢啲嘅霸凌嘅嘢係唔可以有㗎，係咪先？啱啱啊？因為嗱，你話呢個社會上、學校上邊自己嘅家庭或者一啲嘅某啲嘅行業，包括娛樂圈啦，有冇欺凌？我相信有啦。有冇蝦人嘅事件？有啦。有冇啲教人嘅事件？當然亦都有。咁當然教人、蝦人同埋欺凌係有唔同嘅分別嘅。欺凌就好難接受到啦。你話教人冇涉及到有欺凌嘅，咁OK 啦。呢個即係大家就要即係就叫做諗一諗嚇。佢教我即係咁算啦。咁如果唔係欺凌嘅冇問題。如果你話涉及到集體咁蝦人，例如嗰個世界警察啦，聯埋一班人一齊當年就去蝦伊拉克，喂，咁呢個唔可以得㗎喎，係咪先？咁點解聯合國又唔出聲？
因為人哋慣咗啦嘛，俾嗰個世界警察蝦慣人，咁係唔係佢呢個蝦人欺凌就係啱呢？當然就唔啱啦，不過冇人夠膽出聲，冇人可以制止佢啫嘛。但係冇人可以夠膽出聲，冇人可以制止，係咪即是表示呢啲咁嘅蝦人欺凌嘅行為可以存在呢？你哋話呢？咁當然係唔得啦，啱唔啱聽先？你哋話啦吓。嗱，咁喺呢個網上呢，亦都有市民嘅心聲，佢咁講。喂，真係好中意呢一啲比較可以即係講出一啲嘅自己睇法直接嘅人。咁我相信好似吳豪呢啲啦嚇。究竟佢講嘅嘢係咪證實到當時喺個番丁一族所發生嘅情景呢？所發生嘅事究竟有冇欺凌蝦人，或者真係教人咁簡單呢？咁當然陳豪呢，佢嘅講法就證實唔到嘅，因為佢唔在場啊嘛，係咪先嚇？即係亦都有人話啦，最慘呢就係司棋係冇黨派啊！咁如果你冇黨派，又真係都係慘嘅。正如好似世界警察咁，佢擸埋其他嗰啲咁嘅蝦人大隊，咪喺世界上以前咪周圍蝦人咯，係咪先嚇？例如蝦咩啊？咪頭先講咗啦，係嘛？即係伊拉克啊，即係等等嘅國家啦嚇。咁係啊，你冇即係結拜呢啲咁嘅蝦人黨派，你就真係慘啦。今日冇蝦人黨派嘅嗰啲人係咪真係就要俾人蝦呢？咁我覺得唔得㗎喎，你始終某個程度上要發聲㗎。因為有啲嘅新聞都傳咗好多年㗎啦，好多年前咪有一個叫做姓藍嘅嗰個女子呢，就被人好多年前去侵犯喎。咁你話有冇發生過？佢就指證係有發生啦。但係又冇人出嚟係俾人去警察捉咗㗎喎。咁係咪個個都覺得唔夠膽出聲呢？定係件事冇發生過呢？但係點解又傳咗咁耐呢？咁你話究竟有冇啲咁嘅欺凌事件，或者一啲咁嘅潛規則喺某啲嘅行業度有發生緊呢？你哋話呢？你哋話有冇啊？咁亦都有市民嘅心聲咁睇喎。咁當然呢一個心聲呢就冇證實到嘅，所以我就都同大家分享啦。不過呢，我就將佢所涉及到嗰個藝人個名呢就交叉咗佢啦，因為冇證實到嘅。但係都有機會係要有發生噶嘛，係咪先？佢就話啦，喂，今次大家終於見到咧呢個交叉嘅真面目啦，即係某位即係一個藝人即係等等嚇。今日有一年啦，呢個交叉就嚟到我哋嘅中心參加一個呢，即係某個電視台嘅租用場地嘅一個活動。咁因為場地嘅車位就唔夠啦，咁呢個某又冇事先申請車位喎。咁場地嘅保安就向佢即係問嘢啦，咁佢即時就用粗口大聲咁鬧呢一名嘅保安人員，堅持唔使走自己架私家車。咁當時佢就話呢位人士呢，佢就話佢喺在場嘅，我都有負責去調停嘅。咁佢見到啦，好多嘅藝人都冇揸私家車嘅，因為知道車位唔夠啦嘛。咁呢個交叉呢位嘅係男士嚟㗎，係一個都好歧視職位低微嘅人喎。咁我哋就究竟有冇發生唔知啦。咁其實最好而家呢個年代呢，就你有視頻就影低或者咁就好少少啦。咁起碼唔會話你講我講得個拗，或者涉及一啲嘅抹黑啦嘛。咁你話有冇呢啲事情發生呢？咁我又覺得要公道啲，唔係話一定某一啲嘅藝人、某啲嘅人會有咁樣嘅。正如好似陳豪咁講啦，佢話即係有時會唔會一啲人呢個心情唔好呢？或者佢係之前未去呢個停車場之前遇到一啲嘅事情呢，所以佢脾氣差咗呢？或者佢個人不嬲就中意講粗口啊，中意鬧人嘅咁就變咗好得意喎。佢中意講粗口嗰啲人，中意講嘢大聲啲鬧人嘅形式咁去傾偈嘅，咁佢慣咗係咁嘅，佢就未必係鬧人嘅喎。咁第二就係話啦，喂，講真，如果真係有發生嘅，人哋都係做保安都打份工嘅啫，人哋係冇呢個即係呢一個咁嘅職責與義務要俾你咁鬧，攞粗口鬧大佬，每一個人都有阿爸阿媽生㗎。雖然係做保安人員喺車場做負責巡查嗰啲咁嘅工作，但係都一份工作啊！我哋都應該尊重㗎，係即係某人可能佢當時個心情唔好，或者佢覺得冇得泊車，我就遲咗呢一個咁嘅活動啦。即係喂大佬交叉你阿媽乜咁。咁但係呢個可能你性格你中意交叉人哋阿媽，問晒人哋祖宗18代，但係做打工嗰個都好慘㗎，有時因為我有時去到一啲嘅快餐呢個地方呢，真係見到有啲人呢好鬼野蠻嘅，排晒隊排長龍。咁你可以早啲到㗎嘛？咁佢做咩啊？
喂，到佢嗰陣時，佢就媽媽叉叉鬧嗰個人，話人做嘢做得慢喎。哇，大佬，咁你驚遲到嘅，咁你咪早啲去嗰個咁嘅快餐店去嗌嘢食咯，係咪先？鬧到不知所謂，咁我啊覺得真係離晒譜啦。咁啊當然啦，做咩？我梗係發聲啦，我話呢位大哥啊，人哋打一份工嘅啫，你使唔使咁啫？你而家就去鬧得人就鬧，咁啊加上打工嗰人當然啦，佢係驚俾人炒啊嘛，咪唔夠膽出聲咯。有得俾人鬧，但係公平咩？唔公平嘅喎，所以我覺得真係嘅喎。就因為雖然自己每個人都有情緒，每個人都有即係有機會可能自己嘅性格中意發脾氣嘅，但係就千祈要尊重自己，尊重他人，唔好將自己嘅情緒呢就轉嫁咗人哋嘅身上。例如教人做嘢、點人做嘢，或者咧去批評人，但係又鬧晒粗口、爆聲鬧到黐晒筋咁。喂，大佬，你都要尊重下自己把口，尊重下人哋先得。啱啱聽嗱，咁亦都有市民呢嘅心聲咁講咧，又話大家呢係同行，都係想即係見到阿楊好即係楊思琦佢冇講名講楊啫嚇。但係1年前佢就喺個節目入邊開晒名，話楊小姐扮可憐喎。咁而家啦，觀眾想幫呢個楊思琦平反啦，喂就發晒老脾，叫楊見好就收，叫人哋收口喎。喂，真係當嗰啲觀眾呢係白痴，冇分析能力嘅咩？係咪先？咁呢個係市民嘅心聲呢，咁你哋點睇啦？嗱，咁亦都有市民嘅分析同埋佢嘅心聲咁講嘅。五姑娘當時唔係冇出聲嘅，佢話不如叫導演落嚟，叫導演處理啦。我贊成啦。咁當時點解冇叫導演呢？咁導演落嚟，佢又會唔會處理呢？咁我真係希望某啲嘅行業呢，嗰啲導演啊，某啲嘅即係譬如喺個管理階層啊，即係嗰啲咁嘅人士啊，有權嘅人士啊，個職位高啲嘅，喂真係嘅喎，遇到呢啲嘅疑似係教人或者係真教定係假教，定係過分教，定係蝦人，定係欺凌，喂真係要處理㗎，唔可以話喂呢一行就係咁㗎啦。哇，大佬你唔係啊嘛？咁世界警察都話啦，喂呢個世界就咁噶啦，拳頭大就係咁噶啦。我中意蝦你啊，你吹啊；我中意綁架你啊，就吹啦。喂，咁即時係咪呢個係可以做嘅啫？唔得㗎喎，係咪先？若果呢個朋友仔所講嘅嘢係屬實嘅話，五姑娘真係要俾個大讚佢嘅。咁如果五姑娘佢真係有講過，佢話揾不如叫導演落嚟啦。咁即是話五姑娘喺佢嘅訪問楊思琦入邊，未必係好似有啲人話。佢係咪喂真定假㗎？係咪作㗎？咁未必係㗎。我都話啦，話如果佢作嘅後果都幾大㗎。第一都話啦，人哋話佢到時係大話精啊。咁佢會唔會咁笨呢？去作呢啲咁嘅嘢啊？係咪先？咁你哋當然即係大家要分析，大家諗啦。啱啱聽下真與否真真假假，是是非非。亦都有市民嘅心聲，佢咁講啦。霸凌事件，霸凌嗎？請教霸凌離譜吧。後來我是特好人，只願醫妹亦我話，道理分析好簡單，霸凌人者不覺罷，為何他竟亦我話？係真係，喂，我覺得真係喎，有時嗰啲蝦人嘅、霸凌人嘅，佢覺得係理所當然嘅喎，佢唔覺得自己霸凌緊人嘅喎。正如有啲嘅大話精。佢係講緊大話，但係佢唔覺得自己講大話，佢反而覺得你係講緊大話去屈佢喎，係嘛？呢個就慘啦。正如有啲嘅無業嘅友仔無業漢呢啲咁嘅，喂，佢唔覺得自己無業係唔啱嘅喎，因為佢覺得無業就係理所當然，我係無業漢就天下無敵，無恥就天下無敵啦嘛，係咪先嚇？啱唔啱啊？咁呢位人士佢就話：哈哈哈哈，呵呵呵呵呵。世界就係小喇叭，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世界如此打打罵，係真係慘啊！呢個嘢真係講真，蝦人即係欺凌嘅嘢，真係你話要整停佢呢，真係最好就冇存在㗎，係咪先？咁亦都有人話呢，以為李家嘅恩怨將近呢大結局，估唔到。一波未停，一波又起啦。係因為大家都以為李家呢啲嘢已經去到尾聲啦。估唔到，前嗰排又爆出有V 化即是鼎爺有相處咗成相戀成20年嘅戀人，就話又涉及到咩爆嗰啲咩75萬嗰啲咁嘅訂報費，亦都估唔到嗰個叫做馬冠東，原來就係 V 化個仔喎。
喺電視台嗰度被力捧嘅，咁啊越楞越多人啦。咁究竟係咪有心人令到呢一個劇集有排都唔大結局啦嚇？究竟你哋話啦嚇？嗱，咁呢位嘅網上朋友仔呢，佢就講述翻啦，伍詠薇當時就揭露一啲嘅當時發生嘅事情。咁佢就話呢，伍詠薇揭露咗楊思琦呢曾經遭到劇組嘅霸凌。伍詠薇就講翻啦，當時有資深嘅前輩大姐喺呢個片場入邊呢拉幫結派，咁啊經常針對楊思琦嘅。咁該名嘅前輩係會故意對住空氣大聲咁喺度抱怨，例如話盞燈又遮住我塊面啦，借此就暗指楊思琦係擋住嗰啲光，係咪先？呢個就係市民講述翻咧當時呢伍詠薇所講到嘅一啲嘅事情噶嚇。嗱，咁亦都有市民嘅心聲呢，近嘅即係有關阿李家曾經發生過一啲嘅事情啊，佢有佢嘅睇法。咁啊，當然我哋要即係睇下每一個人嘅心聲啊。咁啊，需要有改善嘅嗰啲人，佢就可以自己諗一諗啊，有冇嘢要改善呢？等等等等啊。佢就話啦，無力保護女友，分手好正常嘅喎，又冇結婚，又冇小朋友，喂，分手一日通知都可以㗎。點解個責任全部都係女方嘅呢？男嘅根本乜嘢都冇㗎喎，咁女嘅又貪啲乜嘢呢？嫌棄你窮，9日啊都俾多咗你啦！唉，呢一個咁嘅傻女一名嚟嘅，忍辱咗咁多年，忍辱咗咁多年，一句李家嘅不是亦都冇講過。李家嘅嘴臉先至係最難睇嘅，全家嘅心機算盡。喂，真係講真啦，你哋好恐怖啊！咁講嚇即係亦都有啲人就話啦，呢一個咁嘅。即係阿鼎爺，喂，你係咪應該欠咗即係楊思琦一個道歉呢？咁當然佢曾經就事實上係有講過一啲嘅説話，係咪先嚇？咁如果大家睇翻相關嘅片段就會知㗎啦。咁大家亦都要明白，我哋要公道啲，從多個角度睇。之前我都分析過㗎啦，就話我哋要知道阿鼎爺嘅性格，佢就係一個率直，乜嘢都會爆出嚟鬧丙你一餐嘅。你睇下鼎爺。佢就算鬧李詠漢喺好早之前拍一啲嘅劇集入邊，佢都鬧到佢黐筋㗎，丙李詠漢嘅，佢亦都有時就係中意即係 body touch 推下佢即係拍下佢嗰種人，係咪先？咁可能鼎爺第一，佢慣咗個性格就係咁㗎啦，乜嘢都爆粗嘅，講嘢可能會有某個程度上就過分咗都唔奇嚇，係咪先嚇？咁可能佢就咁樣話楊思琦啦，當年係咪先？不過我又覺得咁。楊思琦始終佢都唔係你個女喎，係嘛？又唔可以話喂我當咗佢係我個仔嘅女朋友啦，或者係前度嘅女友啦。當時咁我咪鬧佢咯。講真，又呢個世界上又冇一個應該受某一個人嘅氣喎，係咪先嚇？咁另外一個原因咁阿鼎爺當時點解即係講及到好似啲網上朋友講啦，講咗呢啲咁嘅説話好難聽啦，咁都話啦，佢有可能性鼎爺就覺得佢又維護佢自己嘅家人啦。佢又幫豪仔咯，佢覺得豪仔真係好慘，豪仔好愛你嘅，點解你要分手呢？咁當然亦都有另外一個角度睇啦，就話即係我哋睇嘢咧，就要睇下豪仔嘅角度，從楊思琦嘅角度，從觀眾嘅角度，從鼎爺嘅角度，同施明嘅角度，同李詠漢嘅角度嚇，因為李詠漢當時都係對於楊思琦不滿嘅。咁李詠漢大家都知啦，佢而家大家都更加清楚咗啦。除咗無業之外，仲要係識得攞人哋嘅電話，cut 頭 cut 尾喎，豪仔講係咪先嚇？李詠漢你有冇做過啊嚇？cut 頭 cut 尾喎，同Alice 嗰個電話錄音所講嘅嘢有啲出入嘅，點解有某啲嘢修改咗嘅？例如當鼎爺人肉提款機，點解嗰啲係 cut 咗嘅？係咪先啱啱聽下？咁而家咪睇翻咯。原來李詠漢係咁衰嘅喎個人嚇。咁即係當時佢話楊思琦嗰啲係咪根本佢呢個衰人講嘅嘢都係衰格到嘔呢？咁大家就要分析啦，係咪先嚇？咁我覺得啦，即係始終楊思琦喺早前呢，就事實上佢係有關心過同埋即係慰問過啦鼎爺，因為佢睇到鼎爺呢，因為呢個李家嘅風暴呢，就搞到個人瘦晒，即係又都瞓唔着身心好疲累啦。咁佢都係關心，希望鼎爺呢保重保重。咁我就覺得作為一個長輩，咁又唔好諗住自己係高高在上，人與人相處呢，就始終即係呢個就係好似正如人哋話，喂有一個
叫做即係口業㗎、口業㗎、口業障啊咁啊，咁啊真係嘅，咪就同人哋講聲我收到你嘅祝福啦，多謝你先嚇。咁啊其實可以咁嘅，可以李永豪呢，因為佢而家有一個自己頻道啊嘛，咪喺節目入邊即係叫禮貌上講其實豪仔有講嘅，佢有講嘅，講咗就話多謝各界對於佢哋關心爸爸，叫爸爸保重，同埋關心到佢家人等等等等。豪仔其實好鬼有禮貌㗎，佢有講到多謝咗嘅。不過你話對於而家即係坊間有啲人咁樣話，要話頂日要道歉，咁佢哋咪自己諗下咯。豪仔你咪自己諗下咯，喺個節目有冇需要就咁樣去表達自己嘅睇法，或者幫爸爸去表達自己嘅睇法咯。不過我覺得其實最好係頂日就出嚟自己講啦嚇。咁會唔會道歉咁佢自己決定係咪先？咁但係我覺得多謝楊思琦，我覺得喺禮貌上或者喺傳媒方面，亦都俾傳媒知道，哇！你睇下頂爺都係大方嘅喎。咁我覺得呢一個咁嘅 EQ 就更加高啦。你哋話呢？嚇？咁其實講翻楊思琦呢，同埋即係李永豪啦，豪仔呢，以前嗰段嘅差唔多成9年嘅感情，我相信佢哋都係曾經熱愛過、相愛過、刻骨銘心咁愛過對方啦。咁當然就係可能即係嗰個緣分啦，就已經盡啦嚇，冇得可以喺埋一齊啦。咁我知道豪仔當時真係都係好難過、好難過㗎嚇。因為豪仔係隔咗好多年，佢都係跳唔出嗰個感情嘅創傷啊。咁我哋都要從另一個角度睇嘅，就係咁起碼豪仔你而家都娶咗一個 Annis 啦嚇，佢又都好愛錫你啊，你亦都好錫佢啊，係咪先啦？咁咪呢件好事咯。咁楊思琦咁當然佢當時做嘅決定，佢亦都有自己嘅選擇嘅，因為佢又冇結婚，係咪先？雖然你話同居，但係始終你話感情嘅嘢有真愛存在嘅人與人之間相處，去到某一個點啦，唔再覺得開心啦，或者有壓力啦，或者呢種嘅愛呢種嘅生活唔適合我啦，咁其實每一個人都有權去提出或走人噶嘛，係咪先係咪？咁只不過係個處理方式，究竟雙方有冇一個共識呢？咁俾我諗起啦，人與人之間其實唔係話靜靜發生喺李永豪或者係楊思琦身上呢啲咁嘅感情事每一個人都會有發生過一啲嘅遺憾，一啲嘅叫做難忘，一啲嘅創傷或者係開心嘅事情，特別喺感情方面又會有受傷害啦，或者係難忘嘅一啲嘅事情啦，等等等等咁所以就俾我諗起啦，有2樣嘢喎，原諒同埋遺忘 ，forgiving 同埋 forgetting 同埋 letting go 其實係3樣有唔同嘅喎，原諒同遺忘有咩分別你哋話啦？咁其實原諒同埋遺忘呢，係成日都被視為係同一件事喎，但係兩者其實真係唔係同一件事喎。原諒就係主動咧放下嗰種嘅怨恨嗰種嘅即係差唔多係有仇意啦，嚴重啲有仇意嗰種嘅心理嘅選擇喎。而遺忘啦係咩？forgetting 即係 forget 就係即係隨時間流逝就自然個記憶就淡化咗啦，係咪先？啱唔啱啊？咁真正放下呢，唔係話一定要抹去咗嗰個記憶喎，因為你個記憶有時你抹唔走噶嘛，有某啲嘅時刻你諗翻嘅，呢個係正常嘅，但係始終都係過咗去。你某年某月係時間，你都要堅強咁企起身，每一個人都得嘅最緊要呢就係愛錫自己啦嘛，係咪先啱聽而係透過接納同埋反思，讓到過去嗰種傷痛呢，唔再主導而家自己嗰種嘅情緒嘛，係嘛？咁 forgetting 或者 forgiving， 喂，究竟佢個核心區別有啲乜嘢呢？咁我就講咗原諒先啦，即係 forgiving 係一種主動嘅選擇同埋態度嚟嘅。因為有時唔開心嘅嘢，你都發生咗，你係改變唔到佢噶嘛。事實就發生咗啦，可能你受傷過啦，傷害過啦，或者好遺憾咁分開咗啦，唔可以大家喺埋一齊啦，冇所謂噶。但係你可以改變自己嘅態度啊嘛，自己個心嗰種諗法，慢慢嚟。我相信每一個人都得嘅，係咪先？咁你話係 forgiving 又係咩呢？佢就代表咗啦，你決定放棄報仇，釋懷嗰種嘅惡意，選擇同埋過去和解，或者放過自己，唔好將自己繼續放喺呢個痛苦嘅已經過去咗嘅感情入邊。過去就過去啦，
係咪先？要原諒自己喎，係嘛？係咪先？原諒唔等於認同呢對方嘅行為，原諒唔等於咧認同呢當時嘅環境係天時地利人和定係定唔係，而係為咗讓到自己嘅心靈有解脫啊嘛。因為自己嘅大個仔大個女噶咯，你都要愛惜自己噶。你愛惜自己，上天一定呢會有另外一個或者另外一條路呢俾你噶，可能有一個更適合你嘅人，更適合嘅一條路俾你噶。若果你唔去 forgiving 咗，原諒咗，包括原諒自己或者原諒別人，咁哪裏有新嘅路去迎你而來呢？係咪先？咁另外一樣嘢啦，就遺忘啦 ，forgetting。咁 forgetting 咧，即係遺忘啦，係一種被動嘅腦部嘅機制。咁隨住時間推移啦，或者注意力嘅轉移，咁我哋個記憶入邊嗰啲咁嘅細節就會慢慢咁逐漸就模糊咗落嚟啦。咁幫助大腦過濾呢唔需要嘅負面嘅信息嘅。咁當然啦，一啲唔開心嘅創傷或者一啲嘅難忘嘅嘢，咁有啲人就會快啲嘅幾個月，有啲人就可能1年幾年。但係就最重要就係自己要勇敢咁放過自己先。你唔放過自己，唔放過他人，你有時某啲嘢你又走唔出呢個唔開心嘅境地嘅嚇。咁原諒就唔等於遺忘嘅，你哋贊唔贊同？咁有好多嘅時候，我哋可以能夠咧真正放下傷害，但係記憶仍然都存在嘅。咁冇噶，當你放低咗啦，你嘅心態睇呢件嘅過往嘅唔開心嘅事情，或者開心嘅事情啦，嗰種心態唔同咗啦，就算記得都已經唔同咗噶啦。咁記憶係自我保護同埋學習嘅經歷噶，係嘛？每個人都得慢慢嘗試要做，係咪先？咁隨住時間過去啦，咁有啲人或者你啦，或者我哋自己啦，就有可能忘記當初發生過啲乜嘢啦，但係內心深處嗰種嘅創傷或者防備感，可能仍然都存在噶，係咪先？因為遺忘就唔等於係原諒噶。咁letting go 就唔係話以前嗰個叫做有套卡通片let it go，let it go 唔係嗰首放下letting go。咁真正放下唔係話正係原諒或者刻意遺忘，而係你睇清楚呢個事實啦，睇清楚過去呢種嘅事情啦，睇清楚自己心裏嗰個悲痛嗰個起源啦，唔再讓到嗰啲舊事影響到你而家嘅生活嘅品質同埋心情。你勇敢咁去面對啦，就 letting go 放下啦。咁每個人都要時間嘅，係咪先？呢個可能亦都係每一個人生呢嘅經歷，人生嘅一堂呢嘅感情嘅課程。咁大家回顧翻啦。如果問翻李榮豪同埋楊思琦，當年咁多年前佢哋嘅感情，如果回翻當時嗰個某年某月某日，佢哋傷痛到不得了嘅。豪仔係當時係跳唔出呢個感情嘅事嘅。但係時間慢慢過去，適合你嘅人就會出現啦。例如 Agnes 咪出現咗豪仔嘅人生嘅生命入邊咯。佢哋而家好相愛噶，而豪仔亦都出現咗喺 Agnes 佢嘅生命入邊啦。佢哋好相愛噶，係咪先？咁咪啱咯。咁咪睇另外一個角度啦。呢個楊思琦啦，喺佢嘅生命入邊，亦都而家出現咗有佢嘅新嘅成員出現啦，係咪先？有個女有個仔啊。咁你話佢開唔開心？佢都開心噶，係咪？佢都好錫佢家人噶。咁你話豪仔開唔開心？開心，佢都係一個愛妻號嘅豪仔，係咪先？又乖仔又孝順。咁 Agnes 錫唔錫佢啊？咁當然都錫啦，因為你單豪仔錫Agnes 冇用噶，Agnes 都要錫翻豪仔噶。大家錫，大家互相錫，咁咪嗰種嘅愛就更加錫200%，犀利，勁。好啦，Jack哥就同大家分享到而家為止啦。真係噶，大家要懂得原諒，係咪 ？Forgiving 同埋遺忘 ，forgetting 同埋可以放下 ，letting go 係咪先？好啦，祝大家身體健康，心境愉快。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資訊，係咁先，拜拜。